靚。好，呢度攞出嚟睇下，好靚係咪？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又簡單又好食嘅椰絲蛋糕，特別是喺父親節整個椰絲蛋糕，又好食又好睇，意思幾好嘅。嗱，咁我啲雞蛋咧，佢就比較大隻㗎，一隻雞蛋差唔多70克嘅一隻都所以咧比較大隻嘅，69，好大隻嗰啲雞蛋。咁我用4隻雞蛋，咁如果你細嘅，你可以用5隻嘅。材料咧有牛奶、白糖、粟米油，仲有低筋麵粉。嗱，咁你要有呢個培控紙咧，有一個盤咧。經常啲人都會問我大細嘅，我度俾大家睇下。咁啲大少少、細少少都問題唔大嘅呢啲係。嗱，內籠咧就係22 cm 嘅，咁你度個邊咧就有成23點幾嘅嚇。個深度咧大概係4 cm 度。咁你太大咪薄咯個蛋糕咯就係。咁啊你太厚呢個時間亦都同我依家係唔同咯，即係話有2張紙啦，一張培控紙，一張錫紙。咁啊好多人屋企都可能冇呢啲錫紙嘅嚇，冇錫紙咧我哋直接就可以用培控紙嚟嘅。面頭嗰張紙嘅作用咧就係就快得嘅時候，大概15到20分鐘嘅時候咧，就將佢遮上邊個火，冇俾佢烤燶嗰啲椰絲嘅作用啊。睇住個大細啦嚇，兩邊有剩少少出嚟，撳住有剩嘅，咁你喺呢個位置捉住下佢就得咯，就拉出嚟，點住呢個位置咁覺得 OK 啦。咁啊，將佢裁咗佢出嚟。呢張培控紙咧，你嫌佢難，好難操作咧，你可以將佢洗咗佢嘅嚇，揸乾水就得啦，洗咗佢，洗軟佢。喺出邊泡啲水咁啊，放落去佢就軟熟好多啊。整好個盤佢，好放埋先。你要有個打蛋器喎，如果冇打蛋器咧，用呢個蛋抽咧，你就好辛苦，係做到，但係咧真係都幾吃力㗎嚇。我就得，我自己都覺得吃力嚇。平時我就唔稱嘅，用個匙羹大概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將佢歸咗零先啦。呢個係低筋麵粉，50克嘅麵粉放落去，咁佢就20幾克㗎咯喎，冇尖計嚇。兩匙羹咧就已經去到40㗎啦。咁我2匙羹半到。好，如果你冇稱嘅話咧，用個量米杯都 OK 嘅啦。咁你輕輕拋整齊佢，你睇到啦嚇。家陣係幾多？半乜咯，係咪？將啲麵粉倒咗過嚟呢度先嚇。50克嘅牛奶，牛奶就冇半杯嘅喎嚇。呢個係大概係1/3杯嘅啫。嚇，歸咗零先，係啦。我哋得到佢每一匙羹嚇，一匙羹得8克度嘅啫。2、3、4、5，咁即係話6匙羹，咁就50克啦。咁就倒嚟倒嗱，6匙羹滿到寫計，50克，倒嚟放呢度。冇水個奶煲嚇，咁啊呢個係20克嘅油啊。咁我哋又睇下有幾多油啦。1湯匙、2湯匙、3湯匙，起碼都要得3到4湯匙嘅油嚇。所有嘅量你多少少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調出嚟呢個蛋黃糊啊，滗起身咧流動得順暢，係結結地咁樣。呢啲油唔好少過3湯匙，你一少過3湯匙咧，佢就即蛋糕冇咁好食啦。我依家係最少嘅嚇。花生油就好大味嘅，粟米油啊最好啦。如果你係有檸檬咧，就擠少少檸檬汁落去就最好啦。咁啊冇檸檬咧就用呢個白米醋嚇。咁呢樽係天然嘅雲呢拿，仔仔喺日本買翻嚟嘅。我今日都放啲落去，佢會香啲。咁你哋唔需要有呢樣嘢嘅嚇，只不過話費事你哋話，哎呀呢樽乜嘢嚟㗎咁樣嚇。呢樽係睇翻嗰啲白糖啊嚇，呢個太細，係40克嘅白糖啦。你又用翻呢隻匙羹嚟計嚇。細細1、2，咁大3，呢個就白糖啦嚇，倒嚟呢個大碟，咁啊3匙羹嘅白糖。嗱，雞蛋咧唔好俾佢有水，因為我洗過嚇，你要抹翻乾佢先得。我哋逐節打落去，唔好急嚇。
流落個兜度嚇。好，流晒出嚟先。咁我哋分好之後咧，放埋啲先。好，我哋着一着火啊，將啲油煮熱下佢，煮到60-70度就得啦，唔好太熱嚇，唔使煮滾佢嘅。你一煮滾佢落到啲麵粉都結構嘅嚇，調個細火頭，慢火啲，仲係 OK 嘅。你見到有油紋就得啦，唔使太熱嘅。好，關火，將佢倒落去，攪下佢。我哋將佢攪到佢嗱，因為我哋嘅油唔係好多，所以佢就咁樣嘅嚇。牛奶倒埋落去。將佢慢慢咁樣推翻開佢就。當然你煮好嗰啲油咧，倒落去嗰個裝麵粉嗰個盤又得。咁你用個裝麵粉嘅時，你用個大少少嘅兜啦。咁你倒落去攪又得啊。我哋直接喺個煲嗰度啦。而家咪好靚啊！如果你啲油熱個頭咧，佢就結晒嚿噶啦。加埋啲蛋黃落去。嗱，啲麵粉用熱油。渌過佢之後咧，佢就冇咁易起筋噶啦。我哋咁落碗攪下佢都冇所謂，攪勻佢嚇。最好有個刮刀啦嚇，刮刮佢。你冇咧就有陣時就冇咁均勻啦。刮刮。如果你太稀咧，你一定要加麵粉落去。而家咁啊 OK， 好靚嚇。麵糊咧放喺度，我哋冚一冚佢，費事佢吹乾咗嚇。我哋喺打蛋白之前咧，就要預熱好呢個烤箱。我呢個係大碗嚟嘅。食飯碗咧就等於2碗噶啦嚇，呢個滾水放落去，咁啊放去中層嗰度，跟住咧你要預熱好個烤箱啦嚇，放去中層嗰度，推佢入去，關翻門，咁啊剛啱咧就唔記得咗喺雪櫃嗰度，唔好買蛋黃醬，買呢個香甜味嘅沙律醬嚇，呢個好食好多。預緊我哋就嚟打呢個蛋白，打之前我哋放少少嘅米醋夠噶啦，放1半度嘅白糖，先用個低速打下，將嗰啲材料打勻之後咧，我哋就開翻個高檔，當佢起晒大泡泡，有些少紋路嘅時候咯，你將1半嘅白糖倒埋落去，開始大紋路啦，換翻個細檔，用個細檔打一陣，等到去除嗰啲泡泡啊，令到啲蛋白霜咧細膩，唔好打咁硬喎。我依家大概打2分鐘到得噶啦。尖尖係軟嘅，有個勾勾咁樣。如果打得太硬咧，佢直不甩嘅。呢啲咁啊啱啊！呢啲雲呢拿咧，我哋可以加落去嘅，加都可以加落去。好，夠晒。大概要1/3度啦，放過嚟呢邊，搞下佢先。好，就可以呢個蛋抽搞得仲快脆嚇，豬字形發氣下佢就已經勻勻噶啦。好，倒翻過嚟，高高地倒落去。好，咁啊，好，又轉翻個蛋抽嚟嚇，蛋抽啊，你唔使錫住佢嘅，最緊快手得啦嚇，好靚嚇。最後又用翻個刮乾淨佢，搞嘅下刮個底上嚟嚇。OK， 好靚。好，提前整好呢個盤，高高地倒落去，佢就可以去除好多氣泡噶啦。高高地咁樣倒落去，見唔見得氣泡？好，最後一下搞掂，倒落去先，我哋震一下佢嚇。好，3下，用條竹籤搞下佢，都係去除泡泡同埋平整一下佢嘅。揼啲椰絲落去，咁樣又控制個袋口就得噶啦，就咁樣。有咗椰絲咧，佢就整隻蛋糕咧，佢就光身啲嘅個表層。
好，切啲沙律醬落去，放喺中層嚇，佢有水嘅裏邊啊，見唔見啊？放佢入去 ，OK。上下火150度40分鐘 ，OK。仲有20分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打開佢，放呢個錫紙入去，小心啲係就咁放入去，保護一下啲椰絲啊，冇俾佢烘燶咗。快啲，唔好打開咁耐嚇。好，時間到，要馬上開蓋，將佢攞出嚟。哇，幾靚！嗱，小心啲拎，你冇碰到呢啲鐵就得噶啦，佢唔會十分好熱嘅。我就揾條布托住就得啦。哇，好靚！散一散住你，因為佢有水氣嘅，跟住將佢輕輕剝開個張紙佢，等佢散熱。蛋糕咧，通常咧就攤凍下再切再食咧就好啲。如果你雪過佢食係更加好。因為拍片咧，我就依家就切咗佢啊，四份先嚇。好，好，呢度攞出嚟睇下，好靚係咪？哇，好香好靚，真係好好食，正乜咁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祝大家端午安康，父親節節日快樂。